由撒哈拉最後一站小瑞士直奔呢座有9000幾條巷嘅菲斯迷宮，我哋會帶大家開上一間由200年古蹟改建嘅民宿，推薦全世界嚟菲斯要住呢間。再跟住專業導遊拆解呢座世界文化遺產手工藝之都。我突然間有少少覺得，其實導遊啱啱唔俾我哋喺其他嗰啲細鋪仔買，係咪因為佢想我哋嚟呢度買咯？表面上咧係斬咗2/3價錢，到底我哋係咪水魚咧？仲有呢個可一不可再嘅皮革染缸，嗰陣揮之不去嘅白鴿臭屎味都係其次，更多嘅係一種視覺同埋心理上嘅衝擊。呢度真係暫時成個摩洛哥旅程最 tough 嘅一下，因為狂啊真係。雖然呢座千年迷宮聽落去係有啲挑戰性，但係去完我覺得都 OK 嘅，未去到打大佬程度。我好耐冇見過呢啲咁嘅嘢啦！呢度真係不同嘅味道衝擊你嘅嗅覺，我已經攰咗。哇！因為我哋趕唔切化妝住，所以食咗早餐先，跟住再翻去執眼耳口鼻同執件。呢度有碟包，呢度有碟包，中間呢啲 topping 或者醬啦，跟住呢度仲有 pancake 咯，仲有 omelette。搭咗1個鐘嚟到第3日嘅第一站，都係自然景觀。我今日睇地理題，點解非洲啲山全部都咁平？32蚊一個咯，佢好平啊！哦，好咯，都唔同人講價嘅，都幾襯嘅好似。我諗住收手噶啦，但係聽到佢啲手鏈嘅價錢，有啲忍唔住，40、50、60蚊一條啦，跟住仲要講下價啦，所以我係買咗一條嘅。好搞笑啊！佢個手掌喺我個手掌上面，跟住佢啲魚圈又好靚，正。都唔似摩洛哥嘅，似西藏喎。對住雪山嘅一間餐廳，我好似係第一次見到有意粉叫，跟住同埋有杯阿布加道果汁，橙汁底嚟喎。摩洛哥嘅橙真係太甜，個甜度已經係覆蓋晒其他所有嘢嘅味。嗌咗嗰個 carbonara， 有啲塵土味。我呢個係完全冇味，就係得橄欖油味嘅。佢哋個意粉個口感好似有啲係煮太耐，即係咬完唔知咬緊咩，但係佢唔係爛嘅。呢啲真係嗰啲高速公路入面嗰啲中途站，俾你停低食個飯嘅啫。附近係油站、餐廳、有啲工廠咁樣嘅嘢咯。重點廁所好乾淨。哦，咁多日喺成個 tour 入面行運咗大半個摩洛哥，啲廁所全部都冇味、乾淨、唔濕，好誇張喎！真係啲廁所真係摩洛哥嘅第一名。食完影多2張相就繼續上路。我哋一陣去埋呢個摩洛哥嘅瑞士。小瑞士。小瑞士3日2夜嘅摩洛哥之旅就即將踏入尾聲。你同司機哥哥講話吧。好挨人友好，佢嘅介紹就係維基嘅第一句，最多都係去到某個城鎮。咁佢會介紹呢個係 capital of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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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坐多2個鐘車，啲小城鎮係好有 feel 嘅。撒哈拉團第3日，風景由荒漠變成森林同雪山，仲有呢個號稱小瑞士嘅小鎮伊夫蘭。就咁行15分鐘就好似係啊，一嚟行唔到啲咩啦，二嚟有啲煩。呢度啲樹似咯，呢度嘅溫度似咯。有雪山少少咯，但係呢度仲見到雪山咩？叫小歐洲咪算咯，有咩咁 specific 叫小瑞士？似唔似歐洲？雖然我哋都覺得唔係幾似啦，但係作為入古城之前嘅轉折點咧，呢個景色係幾 refreshing 嘅。我哋又坐咗一個下晝嘅車，而家5點幾就去到咗菲斯嘅新市鎮，係真係幾新嘅，啲樓係 OK 高嘅。調轉嘅嘢就係呢度好多車。今日就會入住一間 B&B， 咁佢咧係一個古蹟改建嘅，所以好期待。有職員嚟接我哋啦，跟住我哋，我家姐仲喺度影緊相。我哋而家沿路入去就喺度啦。
The homemade cookies and mint tea is free anytime you ask for it. Breakfast we starts down here around 8 in the morning. Thank you。就咁入晒鏡，我其實唔想㗎，有少少尷尬。係啊，佢冇落糖㗎呢次，佢等我哋自己落糖。除咗第一次重糖之外咧，之後嗰啲其實佢都冇落糖㗎。啲人話菲斯咧係好亂好恐怖嘅，所以我一開始咧對於嚟呢度咧係有少少緊張嘅。咁當然我哋啱啱 tour 個哥哥已經直接車到我哋去門口啦。但係一入到嚟咧，呢度嘅 service 咧令我覺得哇！我暫時對菲斯嘅印象都好好咯，我覺得好安全啦。我哋未行出去啫。係我哋未行出去啫，但係我真係最興奮係呢個 moment， 200年歷史嘅一個古宅嚟嘅。呢幾年就翻新啦，佢除咗加咗部 lift 之外咧，呢度係保留咗好多摩洛哥嘅建築特色，哇超正啊！住喺個古蹟入邊。摩洛哥個屏風，我想買一個。好靚啊！啲木雕屏風，擺翻屋企。係啊。咁大嘅？係啊。2米高。呢間民宿自己本身就係一個古洞，同 Marrakesh 嗰間民宿都幾唔同。呢度係精緻好多，同埋呈現咗好多摩洛哥風嘅裝飾藝術同埋傳統文化元素。嗰種靚咧係會令到你忘記自己坐咗7個鐘，坐咗成日車嘅攰㗎。又係呢個形狀咯。手掌仔。啲瓷磚都係舊式嘅嘢嚟嘅，不過佢啲樓梯都真係幾大級，唔係講笑。Crazy！ 哇！佢個 lift 口都係咯，攞個屏風頂住都幾好嘅，因為啊開晒燈啦，幫我哋擺咗行李啦。係咁嘅樣㗎，3張床啦，個床頭板係好似幾摩洛哥風，跟住個床頭櫃咧又係個窗咧就有啲彩色玻璃喺度，老遠見到一個山城。跟住個衣櫃，唉，即係如果呢啲全部都係古董嘅話，真係好抵，500幾蚊。個梳妝台終於有一個比較大嘅鏡可以化妝，開嚟個門又係好誇張。呢個五金靚到，我唔理佢係咪古蹟啦，佢好靚咯。總之，而家睇埋個廁所先。咦，馬桶有啲斜斜地咁樣，有個鏡啦，個洗手盆又係好靚嘅 decorations， 仲崩咗添，即係唔知係咪舊嘅。淋浴間咧，咁有啲瓷磚黐住啦，咁好正常啦。重點係佢有個級啊，喺 Marrakesh 嗰日咧，佢個廁所嘅設計都好靚嘅，但係會水浸咯。我諗呢個應該唔會水浸嘅，同埋。今晚睇下佢個花灑係點。呢間酒店係摩洛哥第一間有雪櫃、有電視。哇！即刻俾啲城牆吸引咗過嚟望下先。中間就係我哋啱啱望上嚟嗰個玻璃頂。哇！好靚啊！呢度好靚啊！出面個景，而家日落，推薦全世界嚟菲斯要住呢間。哇！不過而家家家戶戶開始煮飯咧，而家可能喺度坐多一陣，等個天完全黑晒之後咧亮燈，睇下佢亮燈個樣係點，跟住我哋就8點鐘落去食飯。落去食夜晚啊！但係我覺得同啱啱黃昏入嚟差唔多啫喎，即係嗰個光猛程度唔係爭好遠。我覺得光好多。我哋喺撒哈拉沙漠出嚟，2人冇洗頭，但夜晚大帽會仲奇怪咯，所以唯有頂住個油頭落嚟。啱啱我哋坐喺呢張台嘅時候，望入食飯嗰位好似有啲頹頹地啦，但係啱啱行咗入去，開咗燈，好正。係原本話8點鐘嚟食飯嘅，但係而家好似仲未有人咯，所以唔知係晏咗定係點，定要同佢講聲呢？8種沙律。最貴都係呢一餐，其實我哋都只係有2晚係自己食嘅啫嘛，就係額外買嗰2晚咯。哇！佢今日呢個包好食喎，唔係之前嗰啲硬骨骨嘅喎，上面有啲麵包殼。2個人食真係有啲差，唔好意思。我都係。因為佢個薯仔真係好好食喎，佢個青瓜同埋薯仔係同樣嘅調味，但係你食得出佢啲瓜果係好新鮮咯。佢好甜，我食晒呢碟沙律嘅話，應該係我1年食紅蘿蔔嘅總和。佢打開嘅時候真係笑退，呢個200蚊，係啊，哭咗。
但係佢起碼係細份嘅，即係唔會嘥嘢先。係佢個樣咧好似一個甜品，因為好似有啲酥皮咁樣嘅質地啦，上面有啲肉桂粉啦，但係切開咧就係有啲雞肉絲啊，有啲我諗都係蔬果攪成蓉咁嘅嘢撈埋一齊啦，食落係有少少甜嘅，但係佢唔係甜品嗰種甜咯，係食材鮮味嘅嗰種甜，冇嗰啲香料好勁嘅味咯，但係有少少有花生醬嘅嗰種沙爹味，或者我覺得好食咧，因為我好鬼中意食有花生嘅沙爹醬嘅，加埋薄荷葉好好㗎。早晨，我哋而家去食早餐先，但係早餐係喺天台食嘅。我想講咧，我哋一出房門啊，已經聞到好香嘅味咯。即係天台食咩？因為好凍。特登為有冇過而買耳環。我額頭辣窿咗，但係而家越嚟越勁。而家我今朝化妝都唔知化唔化埋個額頭。我想介紹佢個 yogurt， 你會覺得佢好似布甸啊，但係你一拔佢咧，佢就開始進入豆腐花同鼻涕嘅嗰種質感咯，有少少杏霜嗰種味。咁12點咧，我哋就要喺呢度搭的士去 CTM 巴士站，咁就搭4個鐘巴士去南城啦。而家大概有2個鐘時間，咁我哋就喺附近呢度行一行。今日都係好快咁樣行一行啫。過幾日喺南城翻嚟呢度咧，到時仲有半日時間咧，就真係喺菲斯古城呢度再遊覽一下。我家姐係鎖門擔當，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係唔識鎖。我哋又要離開呢個舒適圈，有少少緊張，因為我哋一出門口就係一條巷，完全唔知向左行定向右行。如果你想挑戰自己行呢個古城呢，就預咗一定會蕩失路，放心咁蕩失路。你行極都係喺呢個迷宮入面行。佢已經講咗幾日話想買啲茶具翻去，靚貓。咁用隻貓去做招來，我哋俾隻貓吸引咗入嚟。主人話：入嚟睇下。咁原來佢呢度有間餐廳，係好靚嘅餐廳。呢度好多個角頭咧都係打卡位嚟。朝頭早嚟會靚啲啦，不過佢話呢度已經有800年歷史㗎啦，仲夠過我哋間酒店。我哋間酒店都係200啫。佢都好 friendly 嘅，佢有一種真係唔係諗住做你生意㗎啦。佢都未開鋪，但係俾你入嚟睇下咁樣咯。可惜我哋冇得喺度食啦。No， 喂 ，Hello， 師姐。佢呢度仲有間書房，佢話 library 啦，其實係書房嚟嘅。個哥哥叫我哋唔好走住嚟呢度影埋。呢度氹氹轉咧都係啲黃色嘅巷仔咯，基本上就係一條單程路咁樣啦。你一係就向下行，一係就向上行。一向下行咧就好似好容易蕩失路嘅。同埋好似行極都唔會行得走，行得離開到呢個迷宮咁樣。Medina 外圍，不過呢度夜晚咧都幾多死僆仔喺度嘈完巴閉，12點都仲有啲僆仔喺度笑緊。我哋自己行咗2個鐘，雖然係幾自由，但係好多隱藏嘅工藝店同埋主要嘅景點咧，我哋連個門口都揾唔到啊！咁樣都唔係辦法，都係算啦，揾酒店幫我哋 book 咗個導遊。跟住我哋再上多次去天台，再睇多次呢個天台喺藍天之下仲靚啊！我要嚟試下搭佢呢個古董 lift，有啲驚轟轟聲啊！佢呢度有個屏風咧遮住咗，冇咁好睇嗰啲新嘢啦。我家姐落咗去先，因為佢部 lift 好細嘅啫。Thank you。哇，好熱！哇，好驚，唔係講笑。OK， 落翻地下啦。我係咪要自己打開道門啊？哇，係要我自己打開道門。OK， 等搭 lift 嘅體驗。啱啱部 lift 有少少驚嚇嘅。好啦，我哋的士應該到啦，我哋 check out 就要去南城啦。菲斯就過2日再翻嚟啦。打大路啦，開始，而家開始進入我哋自己話事嘅行程，自己攞行李啦，自己揾巴士站啦，自己 call 車啦，
自己搭巴士啦。 OK 嘅，巴士都已經買晒飛嗰啲 OK 冇。主要係而家我哋自己要搬行李好重啫。OK， 我哋而家翻飛斯啦，咁喺呢度仲有最後嘅一個朝頭早。原本都係諗住呢個朝頭早就重點行呢個菲斯古城噶啦，都擔心會有人係咁走過嚟話要帶路啦，或者我哋真係蕩失路翻唔到嚟，跟住 miss 咗火車。最後咧都係決定揾酒店咧幫我哋 book 個導遊。咁個導遊就係40歐貨2個人，可以最多3個人，160蚊左右港紙。咁佢會帶我哋行3個半鐘。其實成個 tour 3個半鐘入面都包括晒菲斯古城入面重要嘅景點㗎啦。3個鐘唔知佢攰先定我哋攰先。食早餐先。如果你問我邊度可以睇到最純粹嘅中世紀伊斯蘭城市呢，一定係菲斯。呢度唔單止係摩洛哥最古老嘅皇城，更加係全世界規模最大、保存得最完整嘅無車步行區。呢個巨大迷宮係研究伊斯蘭都市計劃嘅活化石。成個菲斯有9000條巷、7000幾道門，全世界最大嘅古城咯。所以對於摩洛哥人嚟講係好重要嘅一個城市。佢哋覺得係第一個首都，第一個穆斯林嘅首都，同埋第一個藝術嘅首都。其實佢係一個盤谷嚟嘅，兩邊嘅人呢，其實都會好容易聚集喺呢度咯。有一個細嘅城市慢慢發展出嚟啦。當時有5個 mission 要做嘅，咁就係起一啲公共設施，包括噴泉啦、公眾浴室啦、學校啦。已經唔記得咗添。Market， 仲有一個係咩啊？清真寺。我哋原本都諗住 skip 咗 face 添。菲斯喺1981年入選世界文化遺產，主要咧係因為2大標準。標準2，佢展示咗一種跨越千年嘅建築同埋文化交流。菲斯曾經係摩洛哥多個王朝嘅首都，佢融合咗安德魯西亞、馬格里布同埋中東嘅建築技術。你可以喺呢度嘅清真寺同埋神學院入面見到極致嘅馬賽克、灰泥雕刻同埋雪松木工藝。呢啲元素唔單止定義咗摩洛哥風格，仲影響翻成個地中海西部嘅都市形態。呢度仲有間全人類歷史上最古老，但係仲運作緊嘅大學，就係呢間卡魯恩大學啦。建於西元859年。其實好靚咯，但係我哋冇得入去睇啦，淨係可以喺門口度影相，因為佢係清真寺 mix 大學嘅一個建築，所以我哋入唔到去。啱啱我哋見到嗰個位咧有個窗喺度嘅，咁佢就話以前啲女人咧就係喺入面可以監視住出面嘅情況噶啦。如果係自己屋企人咧，佢就會開門，外人就睇唔到佢入面係咩樣。哦，呢度每間每戶咧，佢個門咧其實係有2層嘅。你見到一個細門，跟住上面有個大門。細門就係俾人行出行入啦，大門咧就係可能有家私啦，或者有多人嚟嘅時候，好即係開 party 嘅時候咯。咁所以佢都有2個門扣咯。哦。This is the big one. This is the small one. The small one. Yeah, Ooh. yeah, I understand. 哦。Students, they live up and they study here. So all the architecture, it's a Moorish mosaic piece by piece. 哇！ You have plaster Wow. mescled with the powder of marble. When they finish it in the olden days, they protect it with egg white. Then you have cedar. We have the biggest forest of cedar wood. 佢哋同意大利人交換1公斤嘅糖換1公斤嘅 marble， 可能好大嚿糖先可以換到1小嚿 marble。啊，今日有導遊哥哥帶住。係啊，我哋嗰日喺 Marrakech 嗰個都係自己亂睇。Because here they use just carpet, no chair, no tables, no speaker. Listen, all the voice, it echoes. The time they go to Prague, the unique person who changed the position is a teacher. So teacher should be under Mecca. 哇！ So this is the mihrab, direction of Mecca. 哇！開始好多廣東話啊呢度。呢邊呢個大學咧，其實同 Marrakech 嗰個 setting 好相似嘅，不過呢度舊啲咧，用多咗木嘅成分啦，同埋你成日感覺係古舊好多咯。嗰度又係諗住我哋快啲啊，好攰。標準5，佢係傳統人類聚落嘅傑出典範。
菲斯古城係目前世界上保存最完整嘅中世紀伊斯蘭都市結構，9000幾條巷仔組成嘅有機網絡唔係亂咁嚟㗎，而係基於嚴格嘅社會功能同私隱邏輯而形成。呢種咁高密度嘅城市形態，反映咗喺資源有限嘅環境下，人類點樣透過巧妙嘅建築設計，將住宅、商業同宗教空間完美融合。經歷1000年歷史同城市化嘅威脅，呢度仍然係一個活生生嘅聚落，都真係好犀利。佢話呢度係 China Town 啊，因為呢度全部都賣緊啲 Made in China 嘅 product 咯。雖然佢哋係賣緊啲新嘅 product， 但係佢哋嗰個交易模式咧，感覺都仲係好古老。哇！嚟到個濕街市啊，好耐冇見過呢啲活家禽啊！哇，好臭啊啲雞屎！哇！我好耐冇見過呢啲咁嘅嘢啦。呢度真係不同嘅味道衝擊你嘅嗅覺。我哋今日都好彩，因為今日星期四，星期五咧就係穆斯林嘅 Happy Friday， 所以好多鋪都會唔開。嗰啲就係佢哋嘅 holiday。係佢哋放假。The big, traditional mall. 最傳統嘅一個睇唔明嘅地圖。有 number？ 每間鋪都有 number。1954年呢個，佢呢個 setting 係舊式嘅，但係佢啲裝修已經係翻新晒啊，所以你見好新淨。但係好多都未開嘅。呢度都好大程度保留咗佢個原貌，佢以前就係咁嘅樣。咁當然冇電線啦，冇啲推車仔啦，即係可能有嘅木嘅推車仔啊。我已經攰咗啦。哇！呢個係成個麥甸娜最窄嘅一條巷喎，佢叫我哋行個快嘅，跟住就翻去。哇！好窄！哇！好彩我未肥到入唔到啫。喺菲斯入面行咧，你係唔會見到私家車嘅，因為呢度有啲巷咧係窄到連單車都行唔到，車係冇可能入到嚟。驢仔可能係呢度嘅法拉利啊！佢呢度有個木嘅一條梁喺度咧，就係為咗擋住啲動物啦，同埋人行過嘅時候都要耷低頭咯。一地都係牛屎，即係踩中都唔知點算。啲小朋友鞋仔好得意啊！我哋而家去睇皮革染坊。11世紀左右咧，呢度就進入咗皮革發展嘅一個時期。佢啲皮咧係防火嘅，同埋係最天然嘅。佢會喺白鴿嘅糞便入面提取啲亞摩尼亞，跟住就攞去染嗰啲布，咁所以可以防火啦。開始臭啦！大家都覺得皮革染坊係一定要去。如果你打算嚟呢，就記得準備薄荷葉。通常你入去之前呢，都可以免費拎嘅。我見好多人將啲薄荷葉塞喺個鼻哥窿度。反而係你要有心理準備，即將會面對一個好原始甚至有啲壓抑嘅環境。我應該頂唔順㗎，因為嗰啲係真嘅動物皮同埋血水嘅味道，我應該會暈低。哇！好臭！哇！好臭！我有啲頂唔順。呢度真係暫時成個摩洛哥旅程最 tough 嘅一下，因為真係一個全數同埋一個 kind of 半數嘅人走入一個充滿皮革同埋動物血水嘅地方。再血水啊！哇！真係唔塞住個鼻都搞唔掂。但係呢個薄荷葉係堅嘅有用嘅，但係對我嚟講咧，呢度係一個了解中世紀工藝嘅重要窗口，但就唔係一個會令人覺得開心或者好舒適嘅景點。呢度好臭，乳牛嘅皮啊！哇，太近距離啦，頂唔順。哦，Jacket，對唔住，可能佢都知道我哋唔買啫，唔好意思，我哋冇辦法喺度買嘢。佢帶緊我哋走咯，人生只係得呢一次。入面佢真係有啲唔舒服，有啲不安。太近咁樣睇動物嘅皮，剝咗落嚟嘅皮，開始攰。我哋呢個導遊都有啲個性啊！我家姐話想留低睇下啲茶具，不過話 no， 呢度唔好。佢帶我哋去個更加好嘅。我同事買嗰啲燈啊，就係呢啲好靚啊！同事咧，即係前排例如摩洛哥咧，佢又同我講話，如果見到有啲咩想買咧，唔使喺其他城市買，落翻去菲斯買，因為其他城市有嘅嘢菲斯都有，但係菲斯有嘅嘢其他城市冇。但係我唔知導遊爸爸俾唔俾時間我哋 shopping。你終於唔係着白色羽絨，我表示好欣慰，拍嘅畫面都靚咗。但我哋係見一個 artist 好強硬啊！呢個，哇！你話佢，哇！ Metal, it's bronze. 哇！哇，so detail。
Yeah. 哦，整完就係 And 咁， each design she So has this some is artwork. signification. Yeah. 400幾蚊喎，咁有少少貴。好靚個面嗰個，但係我覺得有啲太貴咯，好貴嗰啲嘢，唔知佢係咪有份。我突然之間有少少覺得，其實導遊啱啱唔俾我哋喺其他嗰啲細鋪仔買，係咪因為佢想我哋嚟呢度買咯？我覺得有少少水魚 feel。呢啲肯定會平過呢度做一半嘅。我家姐做完水魚之後，佢送咗一隻手杖俾我哋。到底我哋係咪水魚咧？鑑。你諗住買嘢呢，就記得對半甚至3折開始講價，但係買之前記得要 check 清楚啲嘢有冇爛啊！我哋表面上咧係斬咗賺到三分二價錢嘅，但係我覺得佢都係賺咗一半價錢。但我又覺得200蚊好似有少少睇少咗人哋個工藝。如果佢呢個係 handmade，你咁樣諗佢係 handmade，你出去見到其他平嗰啲係用機整嘅，咁你就會覺得自己俾得抵。呢個係 artwork。係你當自己買咗 artwork。呢啲組啊，80蚊有1公斤。嗯，呢度開始好多嘢買，我家姐開始有啲忍唔住手，跟住個導遊都行快啲，行快啲，行快啲，好多嘢睇，好多嘢睇。個導遊原本咧係斯斯然咁樣行嘅，但係佢發覺我哋兩個慢吞吞之後咧，佢都忍唔住係咁催我哋。個導遊都急起來啊！其實應該真係要行足3個半鐘先行得晒，仲要我哋仲要行街喎。強烈建議大家要揾導遊，你唔揾導遊點行啊？你哋完全唔知自己行緊喺邊啊！而家唔係 Google Map 都唔知。係啊，唔好嘥時間 Google Map。所以喺菲斯有個導遊呢，都係幾重要嘅。行咗3個半鐘，先至叫做行得明少少呢座中世紀城市嘅邏輯。我 so far 都覺得呢40歐係抵俾嘅。如果唔係，即係我嚟嚟去去都仲係行緊啲巷仔咯，應該會。但係你都唔好信晒佢，因為佢有可能先係湯德年最勁嗰個人嚟嘅。自己行嘅時候咧，都要認住大路嗰啲標誌性嘅位，譬如南門或者一啲公眾設施，又或者你沿住啲向上行嘅路去揾出口。不過呢招就唔包保一定 work， 因為真正嘅出口咧係咁嘅樣嘅。有條咁樣嘅巷仔，哇！你點會估到呢條巷仔就係穿出去搭的士嘅？好癲啊！你要離開呢個迷宮，你係要行呢啲路先走到。Watch out！ OK。哇係！哇！點識行啊？有 crazy！ 哇！好窄！好窄！行出嚟係點㗎？喂，咁樣走入去個古城度。啱好有車。好攰啊！好攰。而家搭的士翻去布基，成個麥甸娜得1個布基啫，同埋啱啱古城入面好多人咯，所以喺度左穿右插好攰，又上好多樓梯，又聽好多人講嘢。即係5點。 5樣，睇下5樣。 5樣嘢。 They are boiling in the water. If you touch, it's very hot. Here, 7 basic colors. Here, this is cactus silk. Touch to feel. This is vegetable. 佢呢度用7種顏色就可以溝個幾千隻顏色出嚟。佢係好多嘢都染到，舊衫甩咗色咧，佢都染得翻咯。佢而家又帶我哋去睇人哋點樣織嘢，蘆薈嗰啲 fibre。 The silk how they come. They use cotton. Cotton. We use wool, and silk, vegetable silk. It comes from cactus, and they put the fruit inside. 全部都係植物做嘅燒。呢塊係幾靚嘅，有啲攰啊！整地氈喎，你有冇興趣買㗎？哇！哇！哦，其實係靚嘅，但我屋企冇咁大個位去擺地氈。OK， 佢聽到我哋睇完一張唔睇第2張，佢已經放棄咗我哋。 Perfumes and things. 都有伯伯喺度講話，伊斯蘭入邊咧，佢哋嘅綠色咧就係代表 peace， 藍色係 holy colour。佢哋嘅超市都係好靚啊！呢度呢個市集咧。
哇！差啲俾佢啲污糟水潑到，嚇死我，彈咗一彈。哇！嗰啲嗰啲好甜嗰個，我哋沙漠食嗰個啊。跟住同我講係烏蠅。係呢度好遊下。喂，你啲茶壺啊，你敢唔敢問幾錢？喂，一 set 個。好靚。呢個市集幾舒服。呢度都有籌碼啊！你買嘅係工藝，你咁樣諗，只係機組燒死。呢度行得翻我哋酒店啊！哦，唔係應該唔耐嘅，叫再行咗成個圈啦，9000幾條巷都唔會 expect 你行晒。咁我哋飛斯呢個 tour 就完，而家翻去攞行李，跟住就坐翻車去 Casablanca。咁飛斯呢條片就係咁多啦，再見啦大家。果然非洲嘅太陽係唔可以輕視嘅，一有太陽直晒咧，應該體感30度。好出嗌2杯嘢飲，上車可以爽一爽。係啊，佢塞咗一個篋之後已經塞唔落啦，我以為佢又要將我個篋擺上車頂，但係原來佢將擺喺前座咯。跟住仲有咩啊？收20蚊就16蚊港紙咋！我哋第一次喺呢間酒店走嘅時候，個酒店幫我哋 call 的士嘅，成100蚊。再見啦 Face。到底係菲斯物價平定係我哋之前俾人呃咗？落車嘅時候佢係冇呃我哋再俾多啲或者點嘅喎，佢淨係收我哋20蚊。佢個火車站好靚，後面係個古城嚟嘅咯。佢中間有個透明嘅玻璃咧，望去後面就係個古城咯。